佢問我係咪喺出邊有另外一個女人嘅時候，我坦誠咗同佢講，當其時又嬲啦，又傷心啦，自己係呢個世界上最慘嘅人。我都做咗個決定，同個第三者已經講咗，我哋以後唔好再一齊啦。主耶穌不停提醒我，用愛心去包容佢，同埋接納翻佢啦。我去寬恕呢個人，同埋接納翻呢個人，挽留翻喺個屋企裏邊咯。嚟到英國之後，好想揾教會啦。我就唔想返。佢話我想第日喺天堂裏邊見到你。我破壞咗佢嘅婚姻，點解佢仲唔想喺天堂入邊想見翻我呢？有呢個信仰嘅時候，我開始同佢一齊有相同嘅價值觀或者相同嘅諗法。我開始同佢一齊有服侍啦。我哋一家人一齊出去做 Street Cafe 啦，有啲新嘅體驗、新嘅回憶、新嘅經歷，係好開心。